自己原來已經8年啦，好似行咗好遠 so far 啦已經。我哋去將香港嘅 acapella 我哋嘅音樂就帶咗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啦。我哋就想談到 so far so 乜嘢呢？咁我會覺得好似玩 game 咁，係要打親12分精神，你要聽下呢個，你要聽下嗰個，唔好唱太大聲，太細聲。如果協調嘅過程係有挑戰，而且係好難嘅。音樂嘅和音係好似乘住個音樂喺上面，好似滑浪咁樣去做嘅。咁但係我哋 acapella 係好似食咗個音樂咁咯，我哋食咗個海咁咯。但係我哋嗰個係即係嗰件事就係我哋要 internalize 咗嗰個音樂先可以有我哋唱緊嘅嘢咯。食咗個係好似有一個精煉，再食翻。係一個精煉嘅過程咁咯，係啊，即係所以要篩選啊，再 minimal 啲啊，因為人咧其實好脆弱嘅咋，比起樂器，人可以好容易就做唔到一個好穩定嘅 performance。你當你知道呢樣嘢嘅時候，就會知道acapella佢可貴嘅地方或者佢難度。So far 其實都可能代表，譬如我哋以前再細個啲嘅時候有諗過一啲目標嘅。而家我都覺得佢係 so far， 即係或者我係覺得佢未必可以完成到，永遠都係一個喺前邊嘅目標。但係 look back 嘅時候又好似 we have come so far 咁樣嘅感覺，收穫咗一啲即使唔係你本身想要嗰啲目標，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大家都冇乜點諗過香港嘅 acapella 會做到嘅，行下行下又出到第3隻碟，去到我哋而家定個 run down 落嚟睇翻，9成9都係我哋自己嘅一啲原創歌。可能外國都未必會有咁多隊係可以有咁多原創歌而做咗一個佢自己嘅一場 concert 出嚟。DJ 係真係會播喎，即係會覺得係一個值得支持嘅一種音樂表演形式，或者真係去外面搞我哋自己嘅專場。即係譬如我哋做呢個 tour 嘅時候，就發現有啲人真係好支持我哋。台灣其實好多 acapella 嘅發展比香港再早啲，同埋再蓬勃啲添。佢哋有一個好 established 嘅線，今次演出就近水樓台啦，亦首選就揀咗台灣。布拉格咧，其實係因為我哋收到一啲私人演出嘅邀請嚟嘅，咁啱我哋就要去5個歐洲嘅國家，去布拉格咁遠啊，不如就喺嗰度搞埋一場專場啊咁。全靠布拉格站，我哋就變咗世界巡迴。如果唔係只係亞洲巡迴，咁當然有更加多嘅國家你都想去。契機就只係佢想去。係啦，要睇我哋希望可以向外，即係同大家交流多啲啊。其實我哋冇乜成就達成咗嘅，好實際嘅咧，開個 YouTube channel 10萬訂閱嘅牌都攞唔到，喺流行音樂榜一個細嘅獎都冇，即係咁耐以嚟，得你攞過嗰個國際編曲獎，零個型攞咗個 MV 獎，成就又冇乜，但係成就感就有。一開始要搞原創歌，大部分歌唔係自己寫，即係雖然我哋好同作曲嘅人、作詞人有好緊密嘅溝通，咁但係都唔係 exactly 唱緊自己想唱嘅。去到第二碟慢慢越嚟越多，去到最後呢個碟幾乎8-9成都係自己去參與。我自己都有陣時打交咯，即係我哋呢段時間係做少咗好多 cover，咁可能又少咗人留意你啊、曝光咁樣。創作人、音樂人，你最可悲嘅嘢就係覺得乜都冇嘢想創作，冇嘢想 create 出嚟，咁嗰樣嘢先係最 so sad 嘅。跟住慢慢睇翻個路程，就係有啲嘢 review 翻，過咗咁多年之後聽翻嗰啲嘢，透過人真係經歷咁樣，又好似明咗一啲嘢。join 咗 Sensa 或者一路做緊 Sensa 之後，會得到好多其他冇諗過嘅嘢，會一路圍繞住我哋嚟發生。即係我心入邊仲有好多嘢想做啦，咁我亦都好期待繼續有唔同嘅驚喜發生。有一半都會喺 concert 先第一次唱咯，應該有啲新鮮感嘅，因為我哋隻碟都唔會預先就 upload 上去 streaming platform。同埋今次碟係真係我哋之前都冇試過嘅，係全部人都有份作曲嘅。所以每次做 show 之後咧，都會面臨一個可能會放棄嘅局面。有個 depressive episode。因為通常 show 前幾個月我哋因為自己做嘛，真係咁，所以真係連自己嘅想法都冇時間整理嘅。咁29度打後嘅人生係完全冇諗過，淨係諗住去日本唞下。係咯。
cadence 咧喺音樂入邊可以解唔同種類嘅中指式，咁出嚟嘅感覺即係嗰啲 chord 咧會唔同啦。唔一定全部都係好悲傷。其實我哋都知道我哋有團員可能完咗呢一個階段之後，又會有稿咁樣離開我哋嘅。同啲朋友講都係可能係最後一次都唔出奇。呢個 setting 係真係最後一次咯，所以只能夠講真係呢個 show 有今生冇來世。但係可能對唔同嘅人嚟講，佢都係一個唔同性質嘅中指式咯。可能對於有啲人嚟講，都係一個圓滿嘅句號。